大家點解今日有咁良好嘅治安呢？我哋香港過去40多年嘅良好治安係點樣建立翻嚟嘅咧？係咪用把口講嘅咧？唔係嘅，都係同市民同警方一步一步、一步一步咧，係互相支持一路走翻嚟。咁所以希望咧，大家咧亦都係值得珍惜，唔好破壞呢啲關係。當然。